我係黃曉霞。咁今日咧有幸請到 ESG 嘅大哥啦，阿 Raymond 咧嚟分享下，係啦。咁啊 ESG 咧其實係一個咧綜合性嘅概念，代表環境啦、社會啦同埋公司嘅，睇下有冇讀錯先，管治入邊嘅3個關鍵嘅領域嘅。咁透過呢一方面咧，亦都可以持續咁嘅發展，亦都達到責任嘅管理嘅能力嘅提升，係啦。咁啊 Raymond 啊，我想知啦，ESG 咧就頭先你講咗啦，咁聽講仲有另一個名叫 SDG 嘅。咁有啲咩唔同咧？呢兩樣嘢。好啊，咁啊 SDG 咧嘅英文全名咧叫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 可持續發展目標。咁其實佢係聯合國咧一齊定出嚟嘅一個方向。咁啊入邊有17個 number 嘅。咁而呢17個 number 咧，其實咧係影響咗全球好多個國家，即係一個嘅藍圖方向咧，去改善個氣候變化環境。咁其實如果你再細心睇晒17個 number 咧，就唔係淨係單止呢一個環境嘅，咁啊好多都會包括嘅。咁所以咧喺香港咧，其實港交所咧就會係致力推廣呢一樣嘢咧，就所以必須要求所有香港上市嘅公司都要每一年咧跟呢一個嘅方向咧，就去撰寫一個可持續發展嘅報告。咁而呢個報告咧就係由以前嘅咧，即係你遵守下啦，唔遵守下解釋就得㗎啦。而家唔係啦，已經係陸陸續續去到係要強制性去做，而且咧係個要求度越嚟越高，咁披露嘅資料越嚟越多。咁所以咧，其實以前咧就會喺上市公司嘅界面就話，哇，你去做下少少嘢就得啦。咁甚至乎產生有一個咧叫漂綠嘅一個名詞出嚟。咩叫漂綠咧？係啦 ，greenwashing 咧就有啲人就係話你可能係做啲嘢冇乜真神憑據咧都可以寫落去嘅。咁嗰陣時咧有啲嘢就漂綠。咁咧即係咁啊寫完之後咧，其實而家咧就越嚟越要求高，所以咧就要做啲真實㗎。所以你見我頭先嗰啲咧嘅產品啦，包括而家我手上嘅呢度有一件啦，呢度一件嘅衫，其實呢件衫咧就係用咩嘅咧？回收膠樽做嘅都係，後邊咧呢度都有寫嘅，咁咧就係呢度咧，你摸下個質地。滑潺潺嘅，係啦，就唔似係膠樽嗬，所以膠樽嗰個形態做咗出嚟咧，其實好多變化嘅。咁見頭先嗰個咧就係好硬、好實淨嘅，咁因為佢做沙包，咁呢一個因為着上身咧，咁佢嗰個咧要求度又係要圓熟啲啦，所以個紡織法都唔同。嗱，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哋都會希望咧可以做多啲唔同嘅，透過 SDG 嘅17個號碼咧，回饋社會、連結呢一個社會，咁咧就可以係服務翻個社區嘅一啲嘅基層。我見咧有啲唔係淨係衫同沙包，仲見過有呔啦，有鞋啦。咁其實係咪每一樣嘢都可以做一件再生嘅產品出嚟咧？係，其實好多類型地球嘅資源好多都係由石油而個最原始嘅嗰個產品啦，然後一路演變出嚟、提煉出嚟做其他嘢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啱最近都有一啲嘅合作伙伴咧，將回收嘅水馬啦，咁咧就即係舊喺地盤嗰啲，你見到紅色、白色、黃色、綠色嘅咧，咁我哋就透過而家佢以前咧用完有啲爛咗咧，就係攞去堆填嘅。我哋而家咧就回收咗佢破碎拉粒，咁之後咧就再做一啲新嘅產品。例如我哋有個合作伙伴咧，就係做咗啲小心地滑牌。咁咧小心地滑牌同埋雪糕筒圍欄咁樣，咁可以做一個我哋叫循環經濟，就可以俾翻一啲嘅機構可以使用啦。咁有啲挑戰性嘅問題啦。咁係咪樣樣嘢都可以分解咧？其實我知道咧，分解入邊都有啲指標嘅，有啲係可以分解唔到噶嘛。咁佢分解唔到嘅又點處理？所以咧特別分解唔到咧，又分兩類嘅。一種咧就係本身佢個結構性分類唔到，第二種咧就係人類行為令到佢可做唔到。例如係咩咧？佢回收嘅時候唔好好分類啦，或者係有其他嘅雜質去污染咗 contamination 啦，咁變咗咧去回收咗個過程當中咧，佢嗰個處理唔到嘅時候咧，就會係我哋就最後都係攞去堆填區嘅。有一啲即係我哋本身就有一般垃圾啦，有啲可分類嘅回收物啦，我哋叫即係如果可回收到嘅咧，我哋唔係稱之為垃圾嘅，稱之為可回收物 recyclables， 即係例如我頭先講嘅，例如有玻璃樽啦，膠樽啦，呢啲都係嘅。但係如果去攞去回收膠樽，例如綠在區啊等等，你攞咗去呢啲，但係你就將佢 mix 埋其他嘅雜質，可能發泡膠係咪？係啊，發泡膠或者你一樽飲品入邊成個蠔油，你又唔洗下佢，咁就攞去成樽攞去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污染咗嘅。我都有個經驗嘅，我有清潔沙灘嘅經驗。咁我就發現一樣嘢咧，就我去執嘅時候咧，其實咧，哇！
佢係好多冇用嘅嘢，除咗發泡膠粒啦、係啊飲管係啦，啦，咁我就嘗試話。我嘅知識就應該要分翻開佢係嘅，分類嘅要。咁但係又實在有啲係有啲醬汁嘅喎。係啊，咁其實係咪即係我最好哋咁就係清洗一下嘅。咁我哋冇辦法咁樣清洗係啦。啦咁應該咁我琴日咁樣分類有冇用咧？究嗱，你竟？分類咗嘅時候咧，最好咧都係去某個地方咧一係就下游處理，我哋叫做；如果唔係咧，就喺個供應鏈度要有個步驟要先做咗咯。如果唔係咧，佢同其他啲已經洗乾淨咗嘅污染咗咧，其實係下游嘅壓力係好大嘅。係咁所以咧，我哋講其實所有好多產品咧都其實可以回收，但係只不過佢嗰個價值再喺個生產鏈度咧再重新有第二生命嘅時候咧，就其實睇嗰個市場價值啦。咁所以咧，我哋往往咧都會睇翻嗰啲產品可以之後做啲乜啦。例如我哋1月份嘅時候做咗一個 ESG 籃球慈善比賽。係你可能想象到 ESG 同籃球都有關係啊！嗱，今日因為都好多嘢帶唔到嚟啦，但係你想象下，下次帶個籃球。係啊，我下個禮拜帶下睇下得唔得到。嗱，呢個籃球係綠色。不特止咧，又係用回收膠樽，好似呢一個回收呢個綠沙包嘅質地做嘅。咁可以打㗎，真係。我哋做咗一場比賽，正式有球證啦。咁同埋好多間嘅大企業啦，咁係中小企都有嚟參與。咁我哋有做 SDG，頭先係講到啦，17號其中一個 number 就係12號 number，就係可負責任消費及生產。咁我哋又再做多個 number 喎，2號 number 就係消滅貧嗰個飢餓，減少飢餓。咁我哋係做咗啲咩咧？就因為報名費入邊咧，我哋有啲錢咧就攞咗嚟買一啲福米咧，送俾啲基層。但係當日一日嘅比賽咧，我哋受惠到400個家庭。哦，即係既做呢個環保嘅物料嘅嘢，亦都會送翻啲物料俾即係啲福米啊，係啦。咁再加埋有體育運動咧，咁係3號 number Good Health and Wellbeing。咁所以咧，我哋一場活動咧已經 achieve 到3個 number，2號、3號同12號。咁俾到嗰啲參加嘅公司咧，就可以係填寫翻一啲嘅可持續發展報告。咁而呢一樣嘢咧，我哋就稱之為真係好落地、好落實得嚟咧，又係一啲嘅即係根據準則去做嘅嘢。咁問多句啦，咁係咪即係可以寫3個報告咧？呢度都係一個報告入邊唔同 number 嘅，佢哋都係因為一個佢哋要求本身一份報告要包晒咁多個 number，唔同嘅 number 你要做唔同嘅嘢，所以就產生咗綠色採購呢樣嘢啦。可以下一節我哋會再傾下。好啊，我哋下一節翻嚟繼續